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我哋一齊嚟整生蠔，又係螺絲蝦、牛腩同番茄一齊整嘅，仲有新鮮嘅菜心。首先呢，我就攞咗一細嚿薑出嚟幫佢批皮啦，然後呢嚿薑呢，我一陣間要用喺唔同嘅地方，所以我就幫佢哋切片啦。咁有幾片呢係要用嚟蒸生蠔用嘅，所以呢，我就將佢哋平鋪喺蒸架上面。咁蒸生蠔嘅話，一般根據經驗係平嘅面向上，然後拱嘅面向下，咁樣嘅話可以保留佢更加多嘅水分。然後就一個一個咁樣將佢哋鋪平喺呢一個蒸架上面啦。蒸生蠔嘅話呢，我睇教程都係話凍水落鑊啦，然後呢就等佢水滾，水滾之後就再燜3分鐘就得啦。咁嗰邊喺度蒸生蠔，呢邊我就處理啲螺絲蝦，同上次一樣，螺絲蝦都係用嚟整蒜蓉螺絲蝦嘅。其實講起身都有啲巧啊，因為上一次發嘅 vlog 我整嘅都係生日宴，今日嘅話亦都係生日宴嚟嘅，只不過今日就唔係朋友嘅生日宴，而係親人嘅生日宴。咁呢邊生蠔就 OK 啦，我就較細火再焗一焗佢啦。呢兩隻番茄呢，我係為咗要整番茄炆牛腩用嘅。一開始我淨係攞咗2隻番茄出嚟，後邊呢就發覺其實唔多夠，於是乎我就又去雪櫃度攞多咗1隻出嚟。有啲博主嘅話，佢哋係會用5、6隻，因為佢哋會比較鍾意濃郁一啲嘅番茄味。我就覺得3隻其實差唔多。生蠔 OK 啦，我就戴咗隔熱手套，將佢慢慢攞出嚟，放入微波爐度保溫住先。然後就凍水落鑊幫牛肉飛水。牛肉喺嗰邊飛水嘅時候呢，我就嚟洗啲菜心啦。因為得2個人食飯，其實呢盒菜心我淨係用咗一半。其實啲菜心本身都好乾淨，不過我都係逐條逐條咁樣捽乾淨佢，咁樣放心啲。牛腩呢邊就飛好水啦，咁呢我就唔再進行沖洗嘅，我等佢喺滾嘅過程當中呢，攞夾將佢夾出嚟，放喺一邊備用啦。其實呢一次整牛腩嘅過程，我本身真係唔想剪出嚟，因為錯處太多啦。不過同大家分享下啦，就當係一個前車之鑑。首先，其實唔應該用鐵鑊去整呢個牛腩，因為後面有番茄㗎嘛，番茄係酸嘅，咁樣唔係幾好。其次呢，就係最開始我就落咗生抽，其實唔應該咁早落呢啲帶鹹味嘅嘢，因為聽講咁樣會令啲肉唔係咁容易軟化。然後呢，落水嘅時候又落咗凍水。其實教程係話應該落滾水啊，唯一做得比較好嘅可能就係呢度加咗啤酒啦，因為酒可以軟化呢啲肉類。好啦，咁反面教材都係教材啊。OK， 呢度我就冚蓋由得佢炆啦。另一邊嘅話呢，我今日終於有個攪蒜器啦，所以呢，我今日好輕鬆咁將呢啲蒜全部打碎佢。咁呢啲蒜頭就係俾蒜蓉螺絲蝦嘅。然之後呢，就開始準備辣椒啦。今日呢啲辣椒大部分全部都係準備俾蒜蓉螺絲蝦嘅，因為我今日嘅話，由於有攪蒜器啦，所以都諗住用攪蒜器嚟打碎呢啲辣椒。大家呢，如果怕辣親手嘅話，就唔好好似我咁直接接觸呢啲辣椒啦。最好呢，攞啲工具撩呢啲辣椒入去。然後後嚟我打開一睇呢，發覺咦，做咩啲指天椒冇打碎嘅？可能因為啲皮有啲韌啦，失咗水啊。於是乎我就攞把鉸剪剪碎佢啦。
之後我就攞咗一隻好細嘅平底鑊啦，因為我要整辣椒豉油。辣椒豉油可能有時大家食腸粉嘅時候見過係咪啊？今日呢個辣椒豉油我係諗住用嚟點生蠔食嘅。當然啦，你都可以兌翻啲清水，等佢冇咁濃啦，或者加啲芫茜啦，或者加少少白醋都 OK 㗎。另一邊就係失敗咗嘅番茄牛腩，當晚真係韌到完全食唔到啊！所以呢，第二日其實我又再回鍋放落陶瓷煲入邊去煲翻滾佢，煲翻腍佢嘅。跟住就起鑊啊，燒滾啊一鑊水，加少少油，用嚟淥青菜啦。加油嘅原因大家可能知道啊，因為為咗佢嘅青綠，跟住灑少少薑絲上去，倒上我重新烹製嘅呢個豉油，都可以兌啲水啊。如果唔係有少少鹹啊。最後起鑊嘅就係螺絲蝦啦，咁做法其實同上一隻 vlog 入邊同大家講嘅一樣嘅，所以咧今日就唔再敘述個過程啦，但大家換個視覺沉浸式咁睇一睇啦。咁不如順便嚟講下生日呢件事啦。唔知大家對於生日而家仲係唔係咁有儀式感啊？我自己就覺得冇乜儀式感啦。所以咧，其實一直都好懷念細個嘅生日。細個嘅時候，生日嘅朝頭早一擘大對眼就可以見到婆婆幫我烚好嘅一隻紅雞蛋。大家有冇生日食紅雞蛋嘅呢個習慣啊？我其實都好多年冇食過啦，但係每次諗翻起都依然覺得好開心，因為一朝早就知道今日係自己生日，就好期待夜晚嘅生日蛋糕啦。大個之後，尤其係而家呢種而立之年啊，就快而立之年啦，你覺得好似好多嘢都失去咗佢嘅神聖，生日嘅氣氛冇咗，冇咩神聖，新年嘅氣氛都好淡，冇咩神聖。就好似前一排喺網上睇到一個貼文，佢話覺得夜晚12點都失去咗佢嘅神聖，因為做小朋友嘅時候就會覺得哇，夜晚0點真係好夜啦，而且0點係代表新一日嘅開始，所以係有佢嘅神聖嘅。但係而家嘅話，好似捱夜都變成一種習慣啦，好多生活當中好微細嘅幸福瞬間都變得好冇所謂。好似前一排咁啦，我下晝做完運動沖涼，我當時真係覺得好神奇，因為我好耐都冇試過喺下晝仲有陽光嘅時候沖涼啦。我當日真係覺得好似返到小學嘅時候，一放學返到屋企飲杯凍可樂，然後沖涼，然後夜晚做晒功課，跟住香噴噴咁捐入個被竇入邊瞓覺。呢啲細個嘅回憶，嗰啲就真係叫做兒時嘅神聖。而家我好難揾翻呢種感覺。OK，囉囉嗦嗦，而家呢個螺絲蝦搞掂啦。好啦，呢一餐就係簡簡單單嘅生日飯啦。最後呢個畫面呢，其實好搞笑，就係我第二日翻煲牛腩啊。OK，大家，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啦。